日童年回憶玩 V 非常之舊嘅電子遊戲。有冇咁肥啊我？咩事啊？點解我見到有兩條皺紋喺呢度嘅？點解我買同埋點解我有兩個皺紋？唔使我啊！贏咗，3-1分咗。以前花木蘭代父從軍，而家我係揾我個女去對付我個仔，打到佢落花流水。哇，好刺激喎！俾佢哋兩姐弟一較高下，我就喺度孫女、孫仔玩下先。我哋打啲咁細粒嘅麻雀真係會笑死嘅。哇！嗱，小心啊你哋！哇，5星級的享受啊！我原本諗住自己先，原來而家有錢買嘅服務。你肯定好多女仔中意你啦！充滿愛嘅牛扒啦，好滿意。